Hello， 大家好，我系小 N。前年啱啱开关嘅时候咧，就同大家拍过一条同大家一齐准备执行李嘅片啦。嗰阵时系去泰国，系夏天啦。旧年就拍过一条带小朋友去旅行，有啲咩必须要带嘅，特别系细嗰啲嘅小朋友啦，可以睇翻呢两条片。上次去英国之前咧，都有同大家一齐准备，我有带啲咩物资去俾小 B 啦，同埋我大概带咗啲咩嘅。今次呢条片咧就系冬天去旅行嘅一啲 tips 同埋穿搭分享啦。咁主要咧其实都系想分享一啲洋葱式嘅穿搭。我在很多年前去過一次嚴寒暴雪的北海道，以前在英國生活都試過暴風雪，接下來我就會去東京和輕井澤滑雪，所以就真的需要執行李，就順便跟大家分享。除了穿搭之外，當然不少得這些護膚品和化妝品，去一些比較乾燥或者好像冬天旅行的時候，一些一定要帶的護膚品通常我都會放在這個袋裡面，跟回護膚程序開始的。卸妝方面我就會帶這一支已經分享過很多次的 Covermark 的 Cleansing Milk， 其實之前都跟大家詳細介紹過的，年到最後都有介紹過的，還有明天還會去植埋睫毛啦，咁呢个咧就算植咗睫毛都用得，唔使愉快啦，就咁着咗之后用温水冲完 OK 噶啦。咁呢个 size 我估大概就差唔多可以用到一个星期。跟住系舒特夫嘅呢个 Gentle Skin Cleansing Wipe 啦，呢一个咧我自己之前用过几次咧，都觉得佢系好温和，同埋我植咗睫毛啦，唔使再分开戴眼唇卸妆液或者卸妆水啦，直接用呢一啲咧都系 OK 嘅。嚟紧嗰几日咧，我出发嘅时候咧，东京咧低温系零度或者一度两度左右嘅，轻井泽就会更加冻，所以我都好需要大量嘅精华水去做翻一啲湿敷啊，又或者系平时搽多几层。九月份轉季必備嘅時候咧，同大家介紹過呢支 Melfita 嘅有機玫瑰精華水啦，已經空瓶咗一支，呢一支係新開嘅第二支嚟嘅。呢個天氣底下用咧，真係好正，非常之保濕。俾大家睇多一次佢個質地，佢係水油相導入，咁入面咧就有玫瑰花水啦，再加粉紅泡泡同埋玫瑰果油，一搽上面咧就會即刻變到好水潤噶啦，好似保濕嘅啫喱咧包住塊面，所以用起上嚟咧就會覺得好舒服。用完之後咧，成塊面都好似飲飽水嘅感覺。太凍嘅關係咧，就唔好淨係帶精華水，帶多支油咧就穩陣啲。我而家嘅秋冬皮膚咧都比較乾。如果你護膚的時候就只是靠水分或者是一些水性很流質的精華是不夠可以保濕，加上油下去才可以真正做到水油平衡，可以鎖住水分，用完之後再上粉底才可以保持到皮膚全日都有一種水潤的狀態。可以用 Melfita 這個有機堅果油和他們的白玉按摩刮痧棒，除了可以吸收得快一點之外，還可以去水腫的。去旅行平時都要拍照，如果想起身塊面不要那麼腫就靠曬它，很快大概是一兩分鐘左右的時間就完成了，輪廓都覺得立刻 sharp 了。等皮肤吸收埋坚果油之后咧，就可以用纸巾轻轻咁样印走多余嘅油分，因为坚果油咧系 100% 天然，皮肤可以吸收晒得嚟啦，就唔会好似矿物油咁样去 block 住啲毛孔。瞓醒第二朝咧，皮肤都会特别软，妆都会特别贴。当然都明白唔系朝朝都有时间咁样喺度刮痧啦，或者可能去旅行又好赶住出门口咧，我就会直接用佢哋呢一支有紧致功效嘅坚果精华，质地咧好水啦，流动性都好高，同埋佢一样有紧致抗皱嘅功效。佢哋都好贴心，有出到旅行妆嘅。如果你去嘅日子唔系话特别长，或者你搭飞机嘅时候唔会化妆咧，搭埋呢个就真系万无一失啦。面霜方面咧，我就带咗两樽啦。呢一个系Guerlain佢哋嘅蜂王精华，系比较啫喱状厚身啲嘅。呢一个我就会夜晚用啦。咁另外日头咧，我就会用 CT 呢个 Magic Cream， 呢个真系我秋冬最中意用嘅一个 Day Cream， 质地都系比较擎身，有少少似 La Mer 嘅嗰一种经典乳霜嘅。咁你咧系需要推开佢，但系每一次用嘅份量咧都唔使多，防晒之后用咧都冇问题嘅，可以令到你个妆即刻贴好多。任何嘅底妆咧，基本上都系夹嘅。头先好似讲漏咗洗面啦，洗面我会带呢个 Clarins 嘅 Hydrating Gentle Foaming Cleanser， 因为其实我用完 Covermark 嗰个之后咧，都会习惯做二次清洁嘅。咁去到呢啲秋冬嘅地方咧，带翻呢一啲唔算话好干嘅洗面咧，咁我同阿波都可以两份一齐用。跟住呢一个咧，基本上我系放咗喺旅行化妆袋差唔多大半年嘅 Eve Rocher 呢个 Anti Aging Illuminating Care 嘅眼霜，唔会话太过润太过立嘅。另外佢有呢一个按摩头，朝早嘅时候又系可以推下去按下去水肿。跟住系呢个 L'Occitane 润唇膏啦，我系冇可能搽润唇膏嘅。有啲酒店佢係未必會有 body cream 帶埋 ，Chantecaille 嘅呢一支啦，其實佢係 BB 嘅版本，佢比較溫和，大人用我都覺得好夠，成日都覺得酒店啲護髮素唔夠潤啦，今次就決定直接自己帶埋啦。呢個其實我未用過嘅，但我見佢係一個 hair treatment， 應該都 OK， 同埋佢細細支都幾方便。頭梳啦、直髮夾啦、con 啦，仲有如果你有瞓覺問題 ，Sadisberg 嘅睡眠噴霧、香水嘅板仔，急救嘅情況下咧，我都會帶定一支暗瘡啫喱嘅，咁如果萬一有啲咩事都可以等佢消得快啲。
呢個係 Pix 面膜，如果夜晚有時間咧都可以敷翻嘅。咁又係有啲急救嘅情況咧，我會帶一個清潔面膜，呢個係 Origin 嘅黑炭面膜，仲帶咗呢個 Epifita 嘅 Face Mask， 呢個係滋潤舒緩嘅。好少牌子有出呢一種一袋袋嘅保濕 mask、cream mask 嗰種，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好嘅。嚟緊都會拍一條台灣必買嘅護膚品片啦。咁呢一個係 Neogen 嘅，好平好簡單嘅保濕面膜。韓國 Toradon 呢一個都好好用，精華量嚟講咧，呢個就會再多少少。咁呢個咧就會可能啲精華結身啲啦，但兩個都係好用嘅，同埋都係好平。幻想自己會有心機敷埋 eye mask 啦，咁呢個係 MC Skin 入邊嘅化妝品咧，都係之前大部分介紹過，我就唔特別講啦。如果有時間咧，我應該會去到日本再拍條 video 俾大家睇，淨係講下底妝嘅部分。防曬方面咧，我就會帶呢一個 Decolte 嘅呢一個啦，又係連到最後介紹過嘅，佢喺冬天嚟講咧好夠潤。到滑雪嘅時候咧，我應該會上埋呢個 Covermark 嘅 CC Cream， 咁就唔使用粉底啦，再加可能少少遮瑕就 OK。粉底方面咧係 Clay de Peau 嘅呢個 Cream Foundation， 已經陪咗我成個冬天去旅行，真係一定要帶嘅粉底，因為佢牙膏裝超方便，用好少份量已經得噶啦。習慣會用 Solon 嘅呢一個咁正嘅粉撲啦，呢個係台灣必買嘅嘢嚟嘅，又係佢係咁樣嘅一個軟身嘅海綿，大部分粉底都夾到嘅，超級潤又貼。遮瑕度又高，妝感又靚，而且佢都幾持久。今日都係用咗佢啦。其實我下巴頭先應該都睇到咧，我都仲有一啲之前 period 生落嘅一啲瘡咧。其實佢個遮瑕度都真係做得好好，亦都幾平復到一啲皮膚嘅凹凸感。呢、這個雖然有啲貴，但係真係好值得買。粉餅咧，我會帶翻 CT 呢一款，咁我就放咗個好細嘅呢啲扁粉撲咧，出街咧就咁印下佢就 OK 噶啦。佢都係超級 blur 無紅，控油能力真係一般啦。夏天我就唔係好用到佢，乾燥天氣真係一流。今次咧我就淨係諗住帶一件 heat tag 嘅啫，因為我都預凍嘅時間都比較長啦，我就覺得著呢一種樽領衫咧會比較好啲嘅。咁我呢一件 heat tag 咧，好似好霉咁係咪 ？Muji 嘅，好多年前買噶啦，真係好保暖。以前我買嘅呢個 size 應該係 M 碼嚟嘅，同埋佢個袖咧又唔算好長啦，唔會突出嚟啦。跟住個領亦都偏大，如果你著一啲比較低領嘅衫咧，係完全冇問題嘅，亦都係好薄身啦。咁當然如果咧你真係好怕凍咧，你可以去買 Uniqlo 嗰啲 Ultra Heat Tag。滑雪咧就真係唔係太推薦入面著呢啲 heat tag。買翻啲專門貨滑雪嘅一啲底衫啦，然後出面咧就可以再夾多件薄身嘅衞衣啦，又或者係薄嘅羽絨背心。其他咧就會係一啲樽領嘅打底衫啦。我而家身上著呢一件係白色，唔需要話特別買好暖嗰啲，出面再加翻一啲好普通嘅，唔會話特別厚嘅衫，其實都已經幾保暖噶啦。以前喺韓國買嗰啲嚟噶，就帶黑白啡三隻色用嚟襯衫。底衫嘅出面咧，其實就通常會夾一件薄薄地嘅冷衫或者衞衣啦。我覺得又係唔需要太厚。今次都係帶下呢啲黑白灰啦，呢一件Uniqlo 嘅好普通嘅一件白色嘅冷衫，比较长身嘅，又系乜都衬到。呢个咧系我嗰阵时喺日本买，佢系一套，佢连埋一条针织长裙嘅，带埋身上呢一件白色嘅毛毛外套仔，仲有呢啲咁样嘅黑白间条背心啦。我都系谂住我嚟衬头先嗰件黑色樽领嘅时候，下面就可以再搭翻一啲黑色嘅裙。上半身嘅单品咧，当然系仲有一个重点，去到零下嘅一啲温度咧，你系好需要一件好薄身嘅羽绒背心。佢系 National Geographic 旧年一月份带猪仔去东京嗰次咧，我都有着呢一件夹喺入。唔會令到你顯好臃腫，或者放喺啲背囊啊袋入面咧都唔會壓榨。雖然咁薄身啦，但係佢竟然真係有保暖嘅效果。佢個款稍為比 Uniqlo 靚少少咁多。舊年去東京亞波都係著嗰件綠色嘅羽絨，幾靚啊！呢一隻咁樣嘅灰灰綠綠咁樣嘅顏色啦，跟住亦都係有帽。建議去程就唔好用壓縮袋嘅，因為好似羽絨咁樣啦，其實都唔算係特別易巢噶啦。但係咧，我琴日先喺床下底嗰啲壓縮袋度拎出嚟咧，佢都係已經有好多痕噶啦。去嘅時候都係著住或者拎上飛機咧就會好啲。帶咁多衫咧，其實都係有需要帶壓縮袋嘅。你又會買嘢噶嘛？咁你就再加埋啲嘢之後咧，你個夾一定爆噶啦。再加上好似我哋要帶一啲滑雪裝備咁樣，所以咧最好就走嘅時候先用嗰啲 zip 袋去 zip 翻埋。上半身嘅單品咧，我應該就講完啦。下半身咧，我就會帶兩條薄身嘅 heat tech 褲，即係佢入面咧係有層薄絨喺度。如果你話真係去北海道零下十幾度嗰啲咧，我就會考慮帶呢一條 ultra warm。同埋我最凍嘅天氣咧，應該都係喺輕井澤嗰 part 啦。咁我就會去咗滑雪啦。咁又係應該唔係好使著呢啲嘢，係有滑雪。專門嘅嗰啲褲，我都會帶一條牛仔褲嘅，就咁單條嘅時候著。例如東京冇咁凍，可能十度啊十幾度嘅時候咧，我覺得都 OK 嘅。咁但係如果入面真係要攝呢啲 heat tech 褲咧，都係著翻一啲裙嘅。咁我就帶咗一條黑色
同埋一條白色嘅呢一啲針織半截裙去襯啦。其實呢啲咧都係我之前喺日本買落嘅，就係頭先我同大家講同嗰件白色上身衫係同一套。咁呢條都好長下嘅，差唔多去到腳眼嘅。咁我下面就會再襯翻啲襪，然後著翻之前 UGG 嗰對雪靴。長啲嘅針織裙咧，通常都要買埋有開叉嘅款咧，個人望落去就會好似冇咁臃腫嘅。咁但係如果真係冇都唔係好緊要嘅，反正你最尾下面咧都係會著襪，露少少腳眼位。我諗我真係喺雪地行嘅機會又唔多啦。如果你哋係去北海道或者歐洲啊，例如北歐呢啲地方咧，咁你真係要買翻專門嘅落雪鞋嘅，同埋最好都係買翻有高筒少少嘅，咁就冇咁容易令到你成條褲都濕曬啦。咁嗰啲咧就真係會防滑防線嘅，怕濕咧就可以噴翻啲防水噴霧啦。如果我著波鞋咧，我入面一定係會著翻啲 heat tech 襪嘅，我轉頭都會去執埋。呢條黑色嘅咧係之前喺 Uniqlo 定係唔知 GU 買噶啦，都係有少少開叉嘅，都係半截啦。咁你無論係露個褲頭或者冚翻啲冷衫冚住咧，襯灰色啊嗰啲都 OK。今次戴嘅上身衫或者下身衫咧，都係主要係一啲正式為主，可以無限輪迴配搭嘅一啲單品。針織嘅白色褲呢條詢問度都好高噶，係以前韓國買落都係橡筋腰，呢個都好好襯嘅。著呢啲褲咧，我入面就唔會再著一啲打底嘅呢啲 heat tech legging， 著呢啲咁嘅針織褲咧，其實都幾夠保暖。比起牛仔褲咧，一定係冇咁容易入風。舊年都係喺日本買，之前詢問度都非常之高，比較厚實嘅一啲冷外套啦。這個咧我都係預天氣冇去到咁凍嘅時候咧，就咁可能襯呢一啲白色樽領嘅時候著嘅，比較大 V 領嘅長身啲嘅。掙扎咗好耐，究竟戴 Moncler 嗰件短嘅羽絨，即係上次喺英國買嗰件啦，定係戴翻呢啲長羽絨？我最後決定都係戴呢啲長羽絨啦。一嚟咧，其實我入面有好多衫咧都係偏長身少少；二嚟咧，長羽絨真係保暖啲嘅。Moncler 嗰件咧係冇帽嘅，冇帽咧其實真係爭好遠。萬一你嗰日唔想戴帽或者有啲咩好大風嘅時候咧，咁呢頂咧呢啲好大嘅帽咧就真係可以遮住隻耳仔啦。因為你去到凍嘅時候咧，最凍一定係露出嚟嘅地方。相機冇電，我轉咗少少個位拍，所以有呢啲咁勁嘅帽咧係好緊要。呢個舊年又係我帶豬仔去東京嘅時候，我都係戴咗呢件褸啦。佢入面仲要係有毛毛嘅。咁呢件咧係之前喺東涌 Outlet 買嘅 Ralph Lauren 佢哋嘅褲線嚟嘅，唔係嗰啲平時韓國好中意著嗰啲去到小腿嗰啲長羽絨啦。佢大概係去到我大髀位，羽絨咧其實冚到 pat pat 同埋大髀一半咧，真係暖好多嘅。今次最後就決定戴呢一件。除了羽絨之外，我都會再戴一件黑色的 handmade 的長褸，很薄身但也很保暖的。去年的 Gilly 已經有了，今年好像他們都還有出的。這個款我都覺得是很 classic， 其實真的可以穿100年。它有個問題就是都比較容易黏一些白色的毛，可能就平時要撈翻走這樣。但這個不算是很厚，我想摺埋放在夾那裡都 OK 的。同埋大家都有留意，我剩下的那些衫其實很多都是淺色，所以我才最後決定戴一件深色的褸。真的不算戴了很多衫的，是不是都是互相輪迴配搭，回到酒店可能晾下噴下已經 OK。 當你要拍照又或者你想套 outfit 比較精彩一點的時候，其實你的配件就很重要了。所以頸巾、帽、耳罩這些這樣是很重要的。頸巾你可以戴一些有一點 pattern 有一些顏色的，我會戴回這一條灰白色的 LV， 前年在東京買的，日本買真的便宜很多，起碼是去到七字的。大家去開東京就記得看看 LV 的東西。這一條其實還有一條是米色的，都很漂亮，它兩面用，可以戴白色這面和灰色這面的。這個我來襯黑色長或者白色羽絨都很好襯，藍色大格仔、綠白黃色大格仔這麼厚實的這些羊毛頸巾，其實就真的影相會挺好看，而且很保暖。好像這幾天香港很冷，我昨天才用了這條頸巾出去，去年 Gilly 的，隨便什麼都不想想的時候，純粹想有一個保暖效果的話，我就還會戴這條 Acne Studio， 都是羊毛跟著我很多年的深灰色的這一條。這個都真的很舒服，而且是很襟襯去正式。一頂很簡單的白色啦帽，然後戴到你的頭型OK 的是非常需要，因為可能你滑雪當日已經需要用到，很多年前在韓國買的了。這些這樣的鴨嘴有頂波波，這個其實在香港真的不是很大到，而且很古怪，但如果去旅行用我覺得就是 OK 的，是針織的，還要有個波波在這裡，這個在香港戴真的太熱了。黑色的 Supreme還有一頂灰色的 Stussy， 這些都是男女都用得的，我和阿波又可以輪著戴下，平時用來襯下拍下照或者滑雪當日戴都 OK 的。這個都是懶係靚的毛毛帽，11月的時候在東京買的，超級漂亮喎。這個幾夠大啦，顯得塊面小一點。耳罩都是零下必備，這個是以前韓國買的，這個上次在日本買的，通常他們還會有一個這樣接入去的狀態，那你戴出去都方便一點。除了為了造型之外，在這些這麼冷的地方，耳仔真的會冷到瘋的，手襪都一定要戴的。
同埋滑雪手套，今次我哋都係冇得租。有啲滑雪場會提供嘅，但我哋今次興頂就王子就冇提供啦，所以我今次都係買咗。真係好怕凍咧，都可以買一啲暖包貼啦，就貼喺條腰或者係個肚啊、背脊啊呢啲地方咧，都好保暖嘅。咁同埋如果你真係唔想著咁厚嘅襪，又或者你唔想著雪靴咧，你都可以貼啲暖包喺個腳。今次要分享嘅咧應該都差唔多啦，希望大家中意今次條片。如果你哋都有其他關於一啲咁凍嘅天氣要著嘅穿搭或者裝備咧，想分享俾其他朋友咧，都喺下面留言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